凍咗啲冬瓜就長唔大，咁後尾就又再落多幾粒種子啦。嗰啲冬瓜未有長出嚟，咁今日咧就諗住係嗰個加啲泥，加啲營養落啲泥度。哎呀，點知加下，你睇下下邊全部啲樹根，你睇下啲樹根，嗰啲泥完全冇晒營養。好似粉咁，啲泥好似粉咁，你睇下冇晒營養。原來下邊本嚟少少嘢做，而家聽日有排做啦。你睇下幾大嚿樹根，今日就已經摘到咁多樹根啦。你睇下起到咁多樹根出嚟，唔怪之個冬瓜唔大啦。你睇下個冬瓜幾細，另外一個食咗啦。個冬瓜長唔大，原來嗰啲營養俾晒嗰棵大樹，嗱，嗰棵大樹嗰啲樹根一路走過嚟我個菜床度，就變成咁個樣啦，全部啲泥底下仲有好多啊，嗱，底下仲有好多啊，全部都係泥啊，嗱，全部都係嗰啲。個樹根上晒嚟，你睇下有排做啊！聽日啊，要全個床個底床起半個啦。前邊你喺前邊有個幾棵唔喐得噶嘛，嗰啲溝就今日移植過去咯，所以而家料地要等佢有幾日回移到3棵過去，係咯。